TVB 嘅一班當紅小生花旦一嚟到廣州就即刻俾啲內地嘅傳媒同 fans 圍住影相啦，受歡迎程度真係拍得住香港啊！佢哋今次嚟廣州真係責任重大嘅，連平時鬼馬搞笑嘅長仔今日都正正經經做翻個主持啊！唔知大家會唔會唔慣呢？要揀 TVB 先。喂，今日點解你唔扮鬼扮馬嘥咗喎？喂，你知唔知在場有一位殿堂級人物要表演啊？大家一齊睇啊！阿谷姐，係啦，關菊英小姐喎，佢喺度唱歌啊嘛，你係表演嗰啲扮女人嗰啲啊嘛，我係扮男人，扮 ring 噶，你估谷姐識扮鬼扮馬？谷姐扮俾睇啫。長仔大膽啊，連谷姐都玩，谷姐嘅歌啊 hit 到連周杰倫都唱啊！誰人得到一切的渴求，誰人無功於心計的理由，平凡人生天真過後要怎麼呢隻歌之後咧，會唔會內地咧多咗好多人咧，將你登台啊唱歌咁樣咧？係啊，係多咗好多，而且都好多指定要唱呢首歌啊，係啊。多咗幾多度咧？大概比平時多咗都幾多下。係咪啊？係啊，咁同埋最近我除咗呢隻廣東話之後，我最近仲錄咗隻係國語版嘅添。除咗谷姐之外，呢班跳舞跳到全中國都識嘅舞王舞后，都話唔執輸，要勁舞助興啊！舞動奇蹟之後啦，咁內地就你哋人氣急升㗎啦，會唔會多咗好多人揾你哋做嘢咁樣嘅咧？你講其實我暫時都未有嘅，不過嚟緊都應該會好多㗎。我就好積極咁做人啦，係你好密下㗎咯喎，已經。好密下啦啊，OK，會係多咗嘅，係好明顯地多咗，係嘛？我自己由港姐轉做藝員啦，啱，咁所以都係多咗嘅，因為之前港姐都係做慈善嘅。你係港姐咩？哎呀，真係唔知㗎。今次嚟到廣州，幾位小生花旦不斷俾啲熱情嘅 fans 捉住影相，搞到阿佘同嘉穎都諗翻起一啲同 fans 嘅小插曲啊！前幾日我哋去北京，咁就返機場，即係出機場嘅時候，咁就有啲男嘅 fans 就想同我影相，咁但係我嗰班 fans 咧就唔俾我同佢哋影相。點解咁奇怪咧？咁因為可能當時我係冇化妝嘅，咁佢哋就 protect 我，咁就知道有某啲人咧就會亂咁登呢啲相上網啊咁樣咯，咁所以佢哋就唔俾我。同佢哋影相，咁跟住佢哋就打交，即係係啊，拱一推咯，咁就推咗我落個行李車度。咁啊最深刻就唔係內地嘅 fans 送，喺邊度咧？喺美國。咩嚟嘅咧？佢揾美金織咗條鏈俾我。美金呢條鏈係啊，嗰個銀碼係咩銀碼咧？哦，細銀碼係啊，我都想大啲，100蚊美金一張貼俾你。我都想，我用咗啦，唔係講笑。聖誕節不如同 fans 講下自己最想收到咩禮物啦！我想要張環遊世界機票。如果可以過一個好鬼凍，有啲雪落嘅，哇咁樣幾好 feel。一部跑步機啊！啊，點解咧？帶咗啲跑步機，因為想喺屋企做運動。係肥姐永遠健康呢個消息。啊，好啊！呢個好禮物嚟㗎。呢個我覺得我諗係全港市民同埋全部肥姐朋友都希望收到一份最好嘅聖誕禮物。講得好，至於就快做爹哋嘅阿廉，相信佢嘅聖誕禮物一定係想賺多啲奶粉錢啊，所以佢咧就開始積極揾真人，問到而家嘅心情佢咋喎？開始緊張啦，逐啲開始緊張。咁嗱，其實做咗爸爸會慢慢諗多咗好多嘢，就諗唔係淨係諗細路仔出世嘅嘢，諗佢讀書啊。開始會諗好多係點樣讀書啊，喺邊度住啊，好多方面嘅嘢。好多啲嘢。咁開始買啲嬰兒用品未咧？有啦，開始有啦。咁同埋而家係呼籲咧，好多人會送俾我咯。大家係啊，呼籲多啲。乜嘢啊？其實咧，樣我都有㗎啦，但係樣都可以再多啲。即係衫仔褲仔嗰啲唔怕多㗎啦。係啊，咁啊學費嗰啲我未呼籲到。咁我預備幾多位數字派利是咧？其實都冇諗嘅，我諗希望喺梗係5位數字之內啦。咁但係咧我都抵㗎啦，因為我收咗幾廿年㗎啦。咁係今年先派翻啫。如果今年呢個 BB 出世嗰一次嘅可以多份喎。啊，我就可以補翻數係啊，佢幫我賺翻啲。